開始啦，冇咗咯，冇咗咯，兩次聲音，呢度上呢度，正。唯一一次都係第一次。呢個落隧道位呢個位。新路都唔係好平，之前行過嗰條九龍嗰條中間繞道同埋成條路都唔平㗎。彎繞條路已經爛㗎啦。新路開嗰陣時，我初已經入過去行埋。彎繞路唔實啦。新開嗰陣時啊，老闆，新開嗰時已經係咁啦。呢條路還可以行，其他啲隧道咧係好難嘅。全尺都係有條尺開第一日，我已經去咗啦，都係震㗎。正中九彎繞。喺大陸做㗎嘛？係啊。大陸係咁㗎啦。喂，小心，睇住。師兄，行記緊。OK 嘅，冇問題，你貼住牆都 OK 嘅。架車係咪爆咗氣咗咧？架車前面好似好冧，個司機一路行一路要撳升地。我影到你喎。OK 啦，影到有少少冇問題。OK。我呢度影到你。應該真係見到我見咧佢個車頭好低啊，成日都。我第一次行慢速滑底冇乜。我第一次行呢條就搭呢架車。呢度啲大斜咧，呢部車一定行到，呢部車行到好辛苦咯。張相機架有幾多？但係嗰人上